好啦，其實呢個牆咧都拆咗2日㗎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，廚房咧基本上咧都拆晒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瓦仔啦，全部都打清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個灶頭啦，原本呢度有個灶頭啦，呢度灶頭啦都已經拆晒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個櫃都冇埋啦，之前有個櫥櫃喺呢上面嘅，係啦。咁而家仲爭乜嘢咧？仲爭個地下啦，同埋咧啲水喉位同埋煤氣個標位咧，嗰啲位置嘅瓦仔未打嘅啫，係啦。咁嗰啲咧就要清好晒泥頭之後啦，咁啊再慢慢再執啊。咁啊太多嘢，太多地下太多碎石喺度咧，咁有機會一錯手咧就會打穿咗嗰啲喉啊嗰啲剩。咁所以咧就要即係清乾淨先打最好咯，因為要慢慢撩嘅嗰啲位置就係啦。咁另外個廁所咧就都開始拆緊啦，咁啊今日就甩咗個浴缸出嚟噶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入邊咧已經係空咗大截噶啦，咁而家仲剩翻咧就係嗰個馬桶啦，跟住同埋咧牆身嘅瓦仔咧就未打嘅啫。不過睇落咧都呢個廁所會比較易打啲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可能廁所濕氣重咧，佢即係嗰個黏實度就冇咁實啦，啲瓦仔係啦。好啊，咁啊之後咧就翻嚟咧就繼續拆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咧都已經係清咗轉泥頭噶啦，咁所以見到咧，如果依間房就擺泥頭嘅，咁而家都已經係清咗轉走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聽日翻嚟就繼續清泥頭啦，咁同埋執清個地下啦。跟住又撩埋嗰啲牆身嗰啲煤氣喉嗰啲啦，咁啊廚房就搞掂噶啦，係啦。咁啊最尾咧，有少少手尾有時間咧，就可以就攞個磨機咧磨走晒嗰啲咧，螺絲嗰啲膠質啊，或者啲咧打拉爆嗰啲剩低喺度嗰啲咯，係啦。咁嗰啲咧遲早都要清噶啦，有時間就可以清埋佢咯。嗱，呢啲幾多綠色膠質喺度，係啦。咁啊就係要清嘅。清完先批檔就好啲咯，係啦，好，拜拜。